因為 push 你星期六日分分鐘其實叫你即刻落咗訂先嘅係。係啊，你同你講完之後，我即刻打俾嗰個estate agent，佢係覆我叫我唔好落訂，唔好買嘅，因為咧你嗰陣時嗰笪地星期一係咯，我話呢個反而係你話俾我聽，我先知啊，因為完全冇提過，所以你講完之後，我都打咗個突，但係佢就冇講過話呢樣嘢喎，所以係啊，所以我都唔知佢刻意定係唔知啦。經海外中介買樓到底有咩風險？上條片我分析咗 SBS 中文講嘅兩位苦主真實案例，逐一拆解佢哋遇到嘅陷阱，亦係海外中介相當常見嘅問題。今集我會分享一個我客人嘅真實案例，佢哋係點樣喺香港由聽展銷會覺得好吸引，然後俾中介施壓想即時落訂。同我傾完冷靜落嚟之後，先發現中介有意無意咁隱瞞，差啲中伏。然後通過我嘅溝通，最後仲成功幫佢慳咗5% 嘅訂金首期，而且以同樣嘅價錢將間屋加大咗足足接近200尺。如果你有興趣睇呢一段完整嘅 interview， 咁呢一集你就唔好錯過。我係當一個喺墨爾本做建房顧問將近10年嘅香港人。如果你有買地起屋嘅問題，話唔定我就幫到你。簡單介紹下我呢位客人嘅背景同間屋。阿咪係一位香港嘅會計師，本身就係澳洲公民，喺悉尼畢業之後回流返香港做嘢，而家一家4口都喺香港生活。佢哋一直都有留意開澳洲嘅物業，計劃將來仔女大咗之後就過嚟讀書。咁喺23年嘅4月，佢哋聽完展銷會之後就 WhatsApp 聯絡咗我。佢哋當時係有呢一個61萬位於墨爾本西區嘅屋連地套餐，聽到係一個3房獨立屋連地皮，澳洲永久業權，只需61萬，即係港紙300萬都唔使，已經非常心動。再加上只需要落訂5%，又面向公園，又係將來火車站、商場5分鐘車程，已經100%中晒香港人想要嘅投資 keywords， 衝動起嚟就想即時落訂。如果咁啱你都係處於呢個發現到筍盤想落訂但又未落訂嘅情況，咁我建議你可以即時問問我有嘅 network， 可能就可以幫你。因為我同阿咪傾咗一陣之後，佢就冷靜咗落嚟，然後我就從發展商代表口中得知，原來星期一呢塊地就會推出5% 嘅優惠。如果當時星期六佢落咗訂，呢個優惠就冇啦。呢一點令阿咪都好震驚，因為中介由頭至尾都冇同佢講過呢件事。而家我哋就嚟睇下阿咪嘅 interview， 而阿咪用60萬起到嘅呢間屋，我會將個 video walkthrough 擺喺片尾，有興趣嘅可以去睇下。咁我哋馬上去片。Hello Mike，喂，你好啊 Don，多謝你花時間可以同我一齊去即係 go through 呢一個起屋嘅過程啦。咁咧，我問一問你嘅個人介紹先啦。咁你係香港人啦，你亦都係一個會計師啦，都係澳洲嘅 citizen。係啊係啊，啱啊。咁你而家有2個小朋友咁啊，阿女而家細嗰個係7個月，大嗰個就2歲，係啊。係。你讀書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喺Sydney 嗰度讀噶嘛，係咪？讀咩科嘅嗰陣時你係？我嗰陣咧就喺 UNSW 讀嘅，咁樣嗰陣就讀 business，大概4-5年度啦。我知道你喺 Sydney 大學畢業啦，咁啊跟住你回流翻香港做嘢，點解你一開始你會去想買墨爾本樓，而唔係 Sydney 或者喺香港買咧？其實有一啲個人嘅因素喺入邊啦。其實咧，我喺 Sydney 有住過啦。喺 Melbourne 咧，我喺讀大學嗰陣都成日去嘅。咁我就發覺其實 Melbourne 城市嗰個規劃咧就比較好啲嘅，一個 layer 咁樣去整啊。譬如一個 building 咁樣，咁啊正方方咁樣，我覺得就好井井有條。係啦係啦，咁我就中意 Melbourne。係。但係你唔揀 Sydney，會唔會都因為佢嘅價錢問題咧？我就覺得 Sydney 同 Melbourne 其實都差唔多噶啦，即係呢幾年咁，其實 Melbourne 都追得好快上嚟。
咁你嗰陣時係點樣接觸到喺即係買澳洲樓呢樣嘢，即係墨爾本嘅譬如樓盤咁樣啦？你係從邊度得知嘅咧？我老婆有時都會睇開嗰啲澳洲嗰啲樓啊咁樣嘅，因為我哋 in the medium to long term，可能啲小朋友大嗰陣咧，我哋都會諗住全家去移民咁樣啦。咁我哋就諗住買翻層樓先，咁可能會比較有保障啲啦。咁其實就喺 Facebook 入邊咧，成日有個嗰度咧，佢就會彈啲廣告過嚟嘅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就見到有啲樓就好平喎，佢就寫40萬至60萬到，咁佢就已經有有間屋咁樣咯喎。係啦，咁佢就話 home and build 咁樣，咁而香港咧亦都會有好多呢啲咁嘅講座啊咁樣。咁我哋就諗啊，40萬至60萬，咁其實都係港幣喎，為翻港紙都係300零萬到，咁其實真係好平。係啊，香港根本300零萬係買唔到嘢噶嘛，咁啊所以就去咗個展銷廳咁樣去聽下，睇下有冇啲話機會啊，或者去買定間樓，可能將來做規劃啊咁樣咯。我記得嗰陣時個時間應該係23年嘅4月份左右，差唔多係啊。我記得你嗰陣時應該係聽完嗰個展銷會之後咧，你就打俾我。係我嗰陣仲記得係一聽完，我即係上高譬如 agent 啊嗰啲同我傾下，即係成個 plan 啊嗰啲咁嘅嘢，話有啲咩地段啊，個 opportunity 好好啊，跟住我就即刻諗起阿 Don 嚟啦，因為我知道你都係從事呢一個行業嘅，咁即係可能嗰度啊大公司啦，咁我可能再問多個independent source 睇下會唔會話好啲啊，或者係咪呢個發展係咪真係 true 啊咁樣，咁我都好多謝你亦都俾到個資訊我咁樣啊。我記得嗰陣時我印象最深係咩咧？就係你嗰陣時問完我之後咧，我就話：喂，呢個 project 我知喺邊度。跟住我就即刻打俾嗰個estate agent，我就問佢塊地係唔係 available 嘅。咁佢嗰陣時覆我唔知你有冇印象啦。佢係覆我叫我唔好落訂，唔好買嘅，因為咧你嗰陣時嗰笪地嘅時候咧係星期六，而佢哋星期一係推出一個5% 嘅 discount。你有冇印象？係咯，我話呢個反而係你話俾我聽，我先知啊。因為我聽個展銷廳嗰度，佢都冇講過呢樣嘢，完全冇提過。所以你講完之後，我都打咗個突。因為以你嘅地價咧，你嗰陣時嘅價錢應該係講緊爭咗成16,500嘅 rebate 嘅，即係如果澳幣16,500，30幾萬。你笪地差唔多33萬左右嘅，係33萬咯，我記得係。而個 agent 係完全冇提過呢件事咯。我諗佢仲會 push 你，分分鐘期叫你即刻落咗訂先嘅係。係啊，佢哋講嗰啲好其他嗰啲，譬如話可以有個靚雪櫃啊，可能嗰啲嘢，即係嗰啲家私啊，可能你可以揀啊。咁但係佢就冇講過話5% 呢樣嘢咯，所以係啊，所以我都唔知佢刻意定係唔知啦。係咯，唔知佢唔記得就係唔知係。另外一個我印象都幾深刻嘅就係第二日咧，就我幫你做一個同樣嘅一個 package 啦，咁啊就係同一個 floor plan，同一間公司一樣嘅設計嚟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同個建築公司個老細嘅關係咧，做出嚟嗰間屋咧係平咗差唔多就係1萬蚊嘅。係呢個我都記得，係啊。Overall 其實同樣嘅嘢，真係因為呢個電話，你喺間屋上面平咗1萬。笪地上面平咗16000，加埋呢度就差唔多26000。你差唔多係成個5% 訂金，你都叫做慳咗出嚟咯。係呢個就係我覺得其中一個點解隔山買牛有一個風險，就係你得到嘅資訊唔一定係咁全面。原來 agent 喺嗰邊講緊嘅嘢，同你本地收到嘅資訊係有一個信息差嘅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好多香港人都係。首先一定係 approach 嗰啲大嗰啲公司啦，咁係大公司展銷會啊嗰啲啦。咁譬如我又比較幸運，我識到你啦。咁但係有啲可能真係識唔到你嗰啲，咁即係人哋 feed 啲咩資訊俾佢，咁佢就要照單全收噶咯喎。我覺得香港個 risk 就係喺度咯。咁譬如嚟嚟去去都係
做得呢咁大嘅 marketing 都係啲好大嘅發展商啦。咁係係啊，咁佢其實佢中間嗰啲水位咁，其實都係任佢開嘅喎。其實都要即係我哋實地考察都要其實有得係咯，或者識啲比較 local 啲嗰啲咧，咁知道嗰啲價錢係點樣啊，係絕對係緊要嘅咯。我想問下就係、即係我哋可能就唔去到叫完整間屋，喺開工之前個 experience 你覺得係點啊？其實都係好舒服嘅，俾我感覺，即係我就因為我做嘢嘅關係啦，單嘢就比較 hands off 少少嘅，咁但係即係你都會幫我去 monitor 住啊，咁樣其實我嗰啲 contract 啊，咁你都會大概有時會打俾我咁同我講下，你講完之後，咁我就望一望啲 contract 嗰啲重要位咁樣撳，咁其實就已經搞掂㗎啦。我記得嗰陣時落咗訂之後，第二、第三日，跟住你話喂，可唔可以過去幫我手睇一睇笪地咁樣咧？我係去咗現場，去拍咗啲 video send 咗俾你睇嘅，跟住去，因為我好擔心就係我驚，其實我最驚即係隔山買牛咧，最驚就係爛尾啊嘛，即係譬如俾咗嚿錢之後，跟住又可能地都冇嘅，或者咩乜嘢嘅，咁即係有一個信賴得過嘅人係 monitor 安心啲嘅個 process 咧，咁我嗰陣時我記得我仲記得我影咗啲譬如周邊嗰啲咩學校啊、公園啊，我仲即係嗰種即係去到現場睇完，你就真係 picture 到究竟哇原來成件事呢個地方唔係流嘅，即係唔係一個唔存在嘅地方嚟嘅咁樣樣。係咯，tangible少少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都係 contract 嚟 contract 往，跟住無啦啦就有張 invoice，跟住你又要找咗佢，咁由頭到尾你都冇見過，安全感上就會爭緊啲咯。明白。你嗰陣時你叫做第一次買呢邊嘅樓啦，過戶上面咧，即係我介紹咗兩個人俾你，咁最後我諗你用咗個過戶師啊 Vincent，我仲記得有個 case 嘅就係、你嗰陣時匯錢過嚟咧，係有啲 last minute hiccup 嘅，係啦嗰度個 developer 佢哋係咁講，就話你如果冇辦法準時交吉咧，佢係會收翻你嗰16,000嘅 rebate 嘅。係啊，嗰陣都因為嗰陣好似係。都匯豐嗰啲，因為過嗰陣咧過咗個 limit 啊，咁所以佢就要查問多少少問題，咁嗰陣嗰度啊可能棘住咗1-2日，咁亦都好多謝 Vincent 去肯同嗰個 developer 去傾呢件事。Vincent 佢真係佢打俾我嗰陣時，佢話佢直頭去咗嗰個 developer 個 office 嗰度去同佢講。因為我打俾佢話我其實夠錢已經準備好，其實已經撳咗過去㗎啦，只不過 due diligence 啊嗰啲咁，可能佢就 hold 住咗咁，但係最後 Vincent 都幫我搞掂咗件事，咁我亦都好多謝佢。係啊，佢又冇收多我錢喎，咁樣咁其實都係啊，當我朋友咁樣，我都好多謝佢。That's good，即係起碼佢真係叫做幫到你處理到呢啲事情，因為你如果唔係你過到嚟，你真係佢唔同你搞，你16,000就冇咗㗎啦。佢係啊，真係無啦啦俾咗16,000，即係係咯，好唔抵咁樣咯。有時就係爭嗰1-2日，係啊。係。嗱，咁笪地交吉咗啦，咁啊開始到建築嗰部分啦。咁建築嗰部分咧，咁你其實成個過程，即係你笪地差唔多係1月份交吉啦。嗱，我睇翻啲 record 咧，其實你差唔多喺2月20號開工，然之後去到7月25號層樓就交吉咗啦。你有冇諗過其實起屋係可以咁短時間完成晒咧？我冇嘅，其實我覺得好快。真係好快，因為佢每次咧，佢其實都會 send 啲類似係 progress report 過嚟，擺 progress 嘅每一期嘅，係啦。咁佢譬如起個 base 啊，跟住又收啲錢，跟住起咗嗰個廊出嚟，咁又收啲錢，跟住擺埋啲窗啊嗰啲又收啲錢咁樣啦。咁佢每次都會俾啲相啊，同埋俾個 report 我嘅。同埋佢除咗你間屋之外，佢都會有個 website 定期去 update 翻，譬如你個 community 嗰啲路啊、嗰啲水喉啊、電線啊鋪成點樣啊，咁我覺得都叫做 informative 嘅，係即係 well informed，即係佢哋過程中係一路都有收到唔同嘅資訊嘅。係啦，即係無論佢 email 俾我連埋啲相啊，at least 我會知道佢起成點樣啊咁樣咯。
咁即係當然都要多得你咁樣，定期都要 monitor 住啦，咁樣咁我都係咯，咁我都放心好多。即係譬如佢 send 啲相過嚟咁樣啦，咁你都會真係實地咁樣落去睇一睇，咁你睇咗之後，咁你 verify 咗，咁我都覺得係好安心咯，真係幾好咯。因為喺香港就好擔心，譬如好似我驚就好似大陸咁樣。啲爛尾啫，即係俾我感覺喺澳洲咁樣，其實都好穩定啊，即係都算係安全嘅。當日收樓嘅時候咧，咁25號嗰日你唔喺澳洲啦，咁我代表咗你去收樓。你對間屋嘅 finish 或者對間屋嘅大細啊個感覺，你覺得間屋點樣樣啊？因為我喺香港住慣啲 flat 啦，咁所以喺澳洲我見到一間 house 其實就俾我感覺就好大嘅，係啦，好大嘅，咁樣就有個即係類似有條長走廊，跟住有幾間房啊咁樣，咁好唔同咯，即係好似又擁有一件比香港好大，又比香港應該係比更加舒服嘅，即係間屋喺度啊，咁令我可能將來移民啊，咁我都會安心啲啊咁樣咯。係。咁啊好事嚟嘅，即係可以有一個叫做落腳點，咁你知道澳洲呢一個係你嘅第一間屋，咁樣可以叫做 secure 到。係。咁我最後問多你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如果你真係會再投資墨爾本，你會唔會揾我幫手？當然會啦。係，多謝你支持，多謝你支持，係啊。即係我好希望整個過程你係即係覺得 smooth 嘅，同埋即係將來譬如話你再去投資或者真係要再買地起屋嘅話咧，我可以俾到啲呢方面嘅建議你咁啊。希望你到時整個過程你係開心嘅，跟住就嚟到澳洲嘅話，我哋可以到時一齊再見面，一齊 catch up 下咯。當然係啊，揾你係我好安心，我真係。係，因為由頭到尾我都唔喺度，我都唔喺度，但係你又幫我 follow 晒成件事，咁樣其實就比較安心，係啊。好多謝你嘅時間，咁啊今日我嘅 interview 就到呢度噶啦，咁啊你有冇啲咩想講啊？記得揾阿 Don 啊，佢信得過。係啊，多謝你。以上就係咪起屋嘅專訪。如果你中意呢類型嘅影片，亦想聽我講多啲澳洲起屋嘅知識同故事，請你喺呢條片留一個心心或者 like， 等條片嘅 reach 多啲，支持我做多啲呢種真實移民嘅起屋故事，定期同大家分享。今集講到呢度，片尾仲有間屋嘅 video tour，記得睇埋先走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